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非常之好食又簡單健康嘅牛油果雞蛋多士食譜。咁材料就得幾樣嘢嘅啫。首先就有一個已經熟咗嘅牛油果啦，將佢切開一半，然後剝出入邊嘅肉，咁再用匙羹將佢壓碎啦。咁呢個食譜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簡單同埋好健康啦。咁同埋用嘅嘢都好少啦。咁5分鐘之內已經可以整好晒成個食物噶啦。咁同我平時就朝頭早當佢係早餐啦，或者有時當佢係午餐咁食嘅。雖然我就冇每一日食早餐嘅呢個習慣嘅，咁但係有時可能嗰日有啲特別嘢做啦，或者可能開會之前啊，或者出 trip 之前呢，我就會想有啲嘢食喺個肚度，咁就唔使咁忙啦。咁所以我就會用呢個極速嘅方法去整啦。咁因為出邊食嘅茶餐廳嘅嘢食嘅話呢，咁又一嚟唔健康啦，同埋如果你經常食嘅話呢，咁講真，佢日日都係 A、B、C、D 餐，咁食嚟食去都係嗰幾樣。咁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牛油果嘅味道嘅，咁再加上佢有好高嘅蛋白質啦，咁所以食一個嘅話呢，係對身體非常之好啦，又好食啦。咁你如果唔中意呢，佢將佢壓到咁碎嘅 texture 嘅話呢，咁你可以其實切開一嚿嚿，直情唔壓都可以嘅。咁我哋就加少少嘅調味料啦，有少少嘅黑胡椒碎啦，同埋少少嘅海鹽，然後再撈翻勻佢。然後我哋就可以去整我哋嘅雞蛋啦。咁今用咗雞蛋1隻啦，咁記得打開個雞蛋之前呢，係要洗乾淨個雞蛋殼先嘅。如果唔係就好污糟，好多菌嘅。咁就用咗細火啦，將隻雞蛋整到你想要嘅程度啦。咁我中意佢 runny 啲嘅。咁同時間就可以 prepare 一塊嘅麵包啦，將佢擺落去多士機度烘。咁將你頭先整好咗嘅牛油果醬呢，就塗喺呢個已經烘好咗嘅麵包上邊啦。咁將隻雞蛋擺埋上去。咁喺上邊我加咗少少呢個 balsamic vinegar 嘅，即係嗰啲意大利黑醋，因為佢好味得嚟，你亦都係一個好健康嘅食品嚟嘅。咁最後呢，我就用咗屋企有嘅一啲乾嘅 rosemary 嘅香料啦，將佢研碎，然後灑少少喺面啫。咁呢個早餐就喺少於5分鐘嘅時間啦，就已經預備好啦。咁我覺得切開嘅時候呢，見到佢啲蛋黃呢流出嚟嗰下呢，係超級之滿足啊，同埋佢真係非常之好食。希望大家鍾意今日嘅分享啦，記得俾個 like 我啦，留言同埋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